荔景村。快啲執啲生果嚟。咁你等我陣。麥當勞嗰度等一陣。做咩啊？我叫人執啲生果嚟。上落客啊嘛，有咩問題啊？抌煙頭喎。你抌煙頭啊？你抌煙頭嚟呢度啊？你幫我執啲口嗰啲。阿 Sir，佢啱啱咧抌煙頭過嚟喎，呢架車抌煙頭過嚟喎，呢架車我影到喎，呢架車啊 VL932啊，係啊，掉煙頭落嚟啊，呢架車啊，係啊，啱啱抌入嚟啊，啱啱上落客啦嘛喺嗰度。黑色私家車 VL932，你落車啊！你叫過另外一架，可能你叫過另外一架。要另外一架。係啊，叫過另外一架有嘢搞啊。不過個煙頭咧，我就抌翻落架，因為我驚佢着，但係我有煙灰喺度。咁我上落客你都唔係抌煙頭㗎。呢啲人咁你見到㗎，你幫我做證啊，好嘛，靚女？係啊，我喺度，我幫你做證。阿 Sir 有個乘客見到㗎，可以做證㗎，係啊。因為個煙頭咧係點着咗嘅，我抌咗落地下。